嗌左場，嗌呢度俾油，跟住你就會射出去，有個格仔㗎啦，有個格仔就呢個格仔射出去，係啦。咁但係我要裝香喎。夜媽媽鬼鬼祟祟搞乜鬼啊？偷番薯。佢哋都係裝緊香喎。因為第一咧，以前邱永財就係帶我嚟澳門嘅第一個人嚟嘅，咁唔好就走咗啦。咁佢亦都喺度走，咁我每年都會兩樣嘢啦，一個就保自己平安，同埋即係紀念下啦。即係如果唔係佢咧，我唔會嚟鬥澳門嘅。係啊，每年必備嘅呢個動作。都幾多人嘅，其實每年都有起碼10個8個會做啲咁嘅嘢嘅。其實每年嚟裝香都誠心嘅，係咯，總之覺得有少少幫助嘅，唔知點解。我自己見到有一次上嚟，見到有另外一個車手都出名嘅，咦，咁咁啱，喂一齊啊，touch wood，年都四正乾乾淨淨，企企理理咁翻落去，咁咪 keep 住做咯，掂晒。OK。我係路車挑戰賽527號嘅司徒永信，鬥車就係咁。